今日去整呢件地磚，5000蚊一件，好難整，高光嘅，俾大家睇下。今日嚟到呢度，啊，好靚啊！咁啊，整下個地板呢一點，同埋仲有呢個位，呢個位都崩咗，填平打磨，再油啲顏色。好，整完啦，大家估下睇下整唔整邊？整完，好靚啊！佢間屋。哇！客人啱啱同我講呢塊磚幾多錢話？5000蚊，哇！犀利啊！應該而家都睇唔出啦。好啦，今日就係咁多啦。